點賣啊？喂，老婆都唔叫過，有冇搞錯啊你？叫老婆唔好喂聲啦嗱，老婆。係老婆啊，叫多句俾我聽先。老婆，我愛你。咁我買嚟做乜嘢啊？呢個買隻煲湯嚟飲㗎。煲湯啊？幾錢啊？呢個嘢價5蚊斤啊5蚊一個。 ，5蚊戒，10蚊3戒得唔得啊？唔得。點解唔得？兩個10蚊。兩個10蚊，我使同你講價咧。你家下呢個嘢又老又成，要你做乜嘢咧？係要老㗎，仲老過我老豆咧。係要老過個老豆先好㗎，越老越好嘅。越老越好。煲完嗰陣醫藥做乜嘢啊？煲完嗰陣呢啲攞翻出嚟攞嚟洗鑊，哦，依係洗鑊。咁我而家冇鑊啦噃。冇藥攞嚟洗碗賣都可以。哦，喂，平啲啦，去買3蓋啦。佢可能怕攞貨翻嚟㗎，咁多嘢賣。佢而家仲有生產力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係二道販子嚟㗎，所以我要同佢講價，仲有能力去揾錢嘅。平啲。你一出3個3個嚟。 3個10蚊雞啊！得。嗱，我講解你精唔精啊？因為佢仲有勞動力，係二道販子係攞嚟賣嘅，所以我哋要同佢講價。阿姨嗰啲咧自己種啊，我就唔講價㗎，我就OK。呢啲咩嘢嚟嘅？呢一竹竹個幾錢斤5蚊一斤。 ？5蚊一斤，又同你講價，唔講價我走㗎啦。我真係咧，我買好多㗎啦，要嚟煲湯，要嚟做早餐，清個熱，我係中意嘅咧。4蚊。 4個半。4蚊。你唔好買你啊！唔賣喎。點解你坐喺部車度啊？唔舒服啊佢。你唔舒服啊？做咩唔舒服啊？隻腳唔好行。係你老婆嚟㗎？有一日做到黑嘅啦，冇得。一日做到黑喎，唔舒服啊！唔好同人講價啦，肥家姐。5蚊啦，唔講價啦。唔舒服唔講價啦，姨嚇。俾你揾清家難啊！人哋割痛啦，你都仲要同人講價，淚公劈柒你咧！點賣啊？喂，老婆都唔叫過，有冇搞錯啊你？本來我咧就同你講價，我見到你太太又唔舒服，咁啊人生係肉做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多啲照顧下老婆先得㗎，靚仔。你成日叫個老婆喂聲，邊個睬你啊？喂，冇名嘅你叫人家。係啊。嚟，靚仔。係。嗱呢度咁就得啦，劉德華嚟咗啦。叫老婆唔好喂聲啦，嗱，老婆係好甜。老婆啊，叫多句俾我聽先。老婆，我愛你，唔好4個半啦，5蚊啦。我同你講咗㗎，你老婆隻腳唔舒服啊。20蚊啊，20蚊啊。加埋嗰度10蚊。30蚊啊。OK，阿姨身體健康。好。去睇下隻腳。好，多謝。好。俾2罐嘢你飲啦。好，唔該。唔使啊，唔使。我頭先咧就見過二道販子，所以講嗰5蚊斤咧，我都要同佢講價斬。咁啊，人生都係要做嘅，佢老婆隻腳又舒服。咁啊，明講嗰4個半，5蚊唔同佢買，做得啱唔啱啊？肥家姐咁就 OK 啊，關注肥家姐，樂意唔使擔遮。